大家好，歡迎收睇樂飛馬寶藏，我係馬燒燒。咁呢個復活節假期呢，都真係好戲連場啦。喺賽馬角度嚟講呢，都幾頻密噶。嗰個嘅戰線，今日4月4號呢，就係會上演澳洲嘅轉播賽事，夜晚就係南非嘅轉播賽事啦。去到星期日啦，4月5號呢，就係日本嘅大阪杯賽日啦。咁啊，星期一11場嘅本地賽事啦，沙田啦11場嘅，咁另外星期三呢9場嘅跑馬地夜賽啊，咁啊亦都提一提大家嚇，咁啊呢個星期三嘅跑馬地夜賽呢，今日已經排咗位噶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睇一睇翻嗰個排位表啊嚇，咁如果買實體馬報嘅朋友都係可以落街買份報紙噶啦，咁啊莫雷拉呢，星期三呢先會登場嘅，咁啊依家呢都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呢。嚟緊星期一啊，11場賽事啊，嗰啲對上一場落飛嘅馬呢，都有30隻咁多噶，都逐隻同大家去睇一睇啦。咁啊頭場先啦，呢場呢4班跑1000米嘅，飛來霸上次跑泥地呢，咁就用雖然佢放得比較快啦，咁但係嗰場馬弱組第4嘅水準唔係好高啊。咁同埋呢隻馬呢，嗰啲阿田泰安呢，都操咗2課之後就冇再操呢。咁啊即係等佢成熟下先啦，呢隻飛來霸再等下佢再成熟進步先啦。咁啊，反而下邊呢，閃電小子上次係一出即勝嘅，咁啊做出個時間都快啊，跑第2名隻日出東方，再出跑咗2場都一 win 一 Q 呢，賽績係相當硬淨噶啦嚇。咁如果初出嘅馬要贏佢呢，坐住都有3班嘅質素先可以砌得低呢隻閃電小子啊。咁啊，另外呢隻嘅快樂高球呢，上季其實就跑咗好多場第2嘅，咁但係都搏得比較多啦。可能佢上嗰啲第2呢，今季其實個表現呢都係大致上都係麻麻地嘅，佢之前跑過場直路賽冇威脅嘅第4，上場個谷草千二跑第3，又係冇威脅嘅嗰個第3嚇。咁啊呢隻馬都降班邊緣咁，但係都係啲邊線馬啦。咁啊去到第2場啦。咁啊呢場就5班跑1200米嘅，東方魅影呢，咁就有狀態嘅，能力唔係好高，咁但係排咗個14檔就相當之難跑啦。咁啊另外黃金盒呢，今場啊用袁幸堯啊，當然係會惹嚟一啲注目啦。咁但係呢隻馬呢，啱啱我睇佢嗰個嘅操練呢，都幾棘嘅喎，埋門嚇，即係3月28號拍完跳之後呢，之後佢都係得一課係喺機場踱步嘅4月2號，咁啊，其餘嗰啲呢，得一課喺內圈踱步啊，其餘都係機場啊、彭福公園嗱，呢度呢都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呢，大家都叫踱步喺呢個彭福公園同呢個飛機場咁同內圈嘅踱步有咩分別呢？咁彭福公園嘅所謂踱步呢，其實係行嘅啫。飛機場都係飛機場有時呢係俾啲馬熱完身之後呢做快跳，咁佢喺熱身嘅時候呢，喺飛機場就行下咁所以呢，喺嗰個運動量方面呢，內圈踱步嗰個運動量呢係會比飛機場同彭福公園係大嘅咁呢個內圈踱步呢係即係三腳跳嘅咁所以呢度咧喺個運動量上邊咧有個好大嘅分別之餘呢，咁呢隻黃金盒埋門嗰幾日有幾日係啦，咁3號、4號啦、1號同埋31號都淨係可以喺彭福公園或者係飛機場踱步呢。咁呢度係唔尋常嘅咁亦都係等於係放緩咗嘅咁所以呢隻黃金盒呢，都真係要睇睇先咁今次嗰啲操練唔算話十分之完整嘅。咁去到第3場啦，就係4班跑1600米啦。咁呢3隻馬，天蓬貓、威力非凡同埋堅多福呢，佢對上一場都落飛嘅。咁堅多福就等佢落翻5班先啦咁呢隻馬黃志文13檔應該冇唔掂噶啦。咁落翻5班等阿莫雷拉嚟搞啦。咁另外威力非凡威力非凡佢上次強組嚟噶，佢上次係跑嗰場嘅沙田1600米呢，輸俾黃金騎士8000財星睿智多寶。咁三甲嘅馬當中呢，黃金騎士睿智多寶再出都已經再贏噶啦。咁所以佢跑呢個第4呢，一啲都唔失禮嘅，輸過幾馬位。今次係排翻個好檔呢。咁呢隻威力非凡都係要留意嘅馬嚟嘅。咁另外天蓬貓呢，佢今次就轉咗啲配備啦咁呢隻嘅4歲馬
個姜口都係重口啲啊嚇，咁但係今次就轉下呢個防沙眼罩，咁啊睇下有冇機會係可以再早段係settle 多少少啦，穩定多啲嘅走勢啦嚇，咁啊呢隻馬有質素嘅，不過就未係好識用嗰個蠻力啊。咁啊去到第四場啦，呢場呢就另一組嘅4班1400咯喎，咁啊呢隻嘅加州勇勝今次啊終於都揾翻潘頓啦嚇，咁啊上次就潘頓冇睺到，咁啊騎隻安踏贏咗，咁佢呢就用個比較快嘅步速去放呢，拍翻個第五嘅嚇，咁啊表現都唔算差噶，咁啊呢隻加州勇勝呢，都係喺嗰個取勝邊緣嗰度嘅，咁啊呢隻馬都係點都4選都要包翻噶啦。咁另外韋少寶佢上次表面上就蝕咗個步速跑過第四，咁但係其實都係毫無威脅嘅。咁啊轉過嚟跑沙田1004呢，對手都係比較強啲啦，排過14檔，咁啊睇淡啲啦。咁啊反而明亮天下呢，上次其實係成條直路冇望空到嘅，咁但係有啲勢頭嘅呢隻明亮天下，同埋呢隻馬都減分比較多嘅嚇，即係都唔敢話十分睇輕呢隻明亮天下嚇。咁另外文明福星呢，上次係希斯係放風出嚟話 sure win 嘅，殺聲震天嘅咁啊，所以博輸咗嗰場呢，都即刻都轉馬房啦，第二日即刻轉咗去丁庫豪馬房啊咁啊呢隻馬有啲慢勁嘅咁啊排個一檔呢，絕對幫到呢隻馬手嘅咁啊呢隻文明福星呢，可以係兼顧嘅，咁同埋呢一組呢，嗰隻幸運奇兵上次雖然贏得好強啦，好出色啦咁但係復課呢。呢隻幸運奇兵係放緩過一段時間嘅咁同埋呢隻馬唔算係話啲咩好大體型嘅馬啦，1050磅左右，今次孭到135磅呢，都係有個壓力喺度嘅咁所以一啲輕磅排內檔嘅馬呢，有機會可以突擊㗎。咁另外去到第5場啦，咁啊呢場係4班跑1200米嘅，有兩隻馬好惡嘅，堅先生同埋嗰隻嘅巴閉精呢。咁啊兩隻馬個質素似乎咧都喺4班係應該係有啲優勢嘅，尤其是堅先生上次都已經係證明過能力啦咁啊有兩隻馬落飛嘅，咁啊包括咗千杯不醉同同喜，咁啊呢兩隻馬呢，嗰個能力都見得都七七八八噶啦，咁啊同喜似乎都會係啲4、5班升降機啦咁另外千杯不醉呢，佢前一場喺沙田1200跑第2呢，個水準唔算係好高嘅，上嗰場都跑晒噶啦。咁今次排埋個中檔，而個磅又唔係話特別輕呢，咁啊似乎都係啲邊線馬噶啦。咁啊去到第6場啦，第6場啊跑直路賽啦。咁啊呢場馬就用剔除法去揀馬都幾頭痕嘅，因為好似隻隻都似是而非咁樣。咁啊路徑都算係嗱，上次落飛呢57蚊落到35蚊，其實就佢就唔算係太差嘅跑第5就輸條頸嘅啫咁啊，但係佢都蝕咗步速嘅，跟咗個快步速嘅，咁所以今次如果你話前邊走翻慢少少呢，咁呢隻路徑呢都係有機會保中嘅。咁第7場就唔使點多講啦唔多費唇舌啦。咁啊嘉應高升你都冇馬贏到佢噶啦，好有心得，咁你最多都係3344啦咁另外嗰隻驕陽明區我諗都篤定第2噶啦咁每個狀態跑起咗，其他馬又好似證明過唔夠佢跑呢。咁呢場都係1、2嘅單色二重彩噶啦。咁啊第8場啦，第8場得隻一世美麗呢，係上次係落飛仲要贏到馬添啦咁啊上次係個發揮都幾一絕嘅，咁今次呢啲對手係多咗嘅噃咁啊除咗包裝名將同埋千帆區呢兩隻老對手之外呢，仲即係新加入咗超勁赤兔鑽石星空嗰啲馬呢，同埋黃金大亨都有啲邊線機會嘅咁啊今次一世美麗都係有啲考驗嘅，因為上次呢其實係佢沿途嘅際遇都幾順嘅咁所以呢隻一世美麗要再進步啦，即係如果要再贏嘅話就咁啊第9場呢場都比較混亂少少嘅2級賽主席錦標，咁就有好多對嘅短途馬都走咗上嚟跑嘅，例如金鑽貴人再過上嚟跑啦咁另外舉步新風呢，即係喺1200米都係做下二噶啦，咁不如上嚟1600試下啦咁啊但係呢兩隻馬就之前冇落飛嘅，落飛嘅反而係澳遊氣泡祝願同埋手機標霸嘅。澳遊氣泡呢，佢上季跑呢個3冠都用得幾盡噶啦，今季跑國際賽
已經我諗都分分鐘係敵埋嚇揸光埋㗎啦，即係今季國際賽咁，所以呢，即係對於佢能唔能夠重振雄風呢，我就真係相當有保留啦。咁另外祝願呢，就唔係話啲咩一級賽嘅馬啦嚇，咁但係起碼喺呢度呢，都係一啲前列分子嚟嘅嚇，咁啊當然啦，你話贏唔贏到就真係要睇下啲步速形勢啊、走位嗰啲嘢啦嚇，咁但係呢隻馬就縱使佢嗰個成就未話去到嗰個預期嘅咁高嘅 level，咁但係呢，喺度都起碼係夠爭先。咁另外手機標霸呢，就呢隻馬跑呢個1、2級賽呢，都係比較弱啲㗎啦。咁啊佢喺3級賽就可以，縱使孭重磅都係可以呢，係恰下啲對手嘅。咁啊今次跑1600排過13檔呢，即係下風啲啦。咁反而話祝願嗱，祝願呢，因為馬仔細細孭123磅呢，大家鬥跑即係平磅。布文仲要冇死榜添嚇，咁啊佢都要做下榜嘅嚇，咁啊所以呢隻祝願呢，今次反而係最佳機會喎，黃金機會啊！咁另外第10場呢，咁啊呢啲2班1004呢，就跑嚟跑去係嗰啲當鋭嗰啲馬係控制大局㗎啦，時時歡聲同偉金主嚇，咁上次呢，都係啲哇有啲個大 Q 飛添嘅呢一對馬嚇，咁啊最終就你啊撞下我，我啊撞下你呢，咁啊包咗條 Q，時時歡聲就贏啦，偉金主跑第2，咁一對馬再出，其餘嗰啲馬又唔係話太惡呢，咁我諗佢哋都繼續串 Q 嘅機會都高嘅。咁另外玩笑呢，就係上季跑到氣管有血之後呢，好似變咗另一隻馬咁樣啦，咁都唔敢再跟啊呢啲馬就嚇。咁另外遙遙領先上次呢就優後復出嘅，咁啊落飛，咁但係呢就表現麻麻地啦，縱使係沿途網空都好啦，個表現都喺水準之下嘅。咁啊今次排個檔亦都唔係話十分理想呢，咁啊都係睇下先啦，呢啲遙遙領先就。咁去到第11場啦，咁啊呢場呢就係3班跑2000米啦。火焰閃爍呢，上次係落飛嘅嚇，咁啊57蚊到43蚊啦。上次係跑2班，仲要蝕磅跑呢，咁佢又跑過第4，其實係合格有餘嘅。咁啊今次隔翻耐少少跑咯喎，咁就隔29日跑2，其餘啲對手呢，有好多都係隔15日跑呢，反而喺呢度呢，佢嗰個出賽周期呢，有啲優勢嘅噃嚇，咁啊火焰閃爍係要兼顧嘅。另外榮進大道呢，就唯一考驗就係初跑2000啦，咁同埋呢隻馬嗱，咁我睇下佢今日有冇跳到先，因為呢，佢之前係冇快跳嘅，佢隔咗15日跑，今次係睇下今朝有冇出嚟跳翻先呢隻榮進大道嚇。如果今朝有出嚟跳翻呢，就有多少少信心，咁但係都係冇啊嚇，咁啊都係得全部踱步嚇，咁同埋佢最近呢2場呢，都係辛苦亞軍嚟㗎嚇，佢哋打到盡晒呢，都係跑過第2呢。咁啊呢隻榮進大道嗱，如果你講賽績，佢最近呢2場係出色嘅，蝕咗個慢步速翻嚟追翻個第2嚇，咁但係今次全部得踱步嚇，嗰啲操練程序，咁加埋真情去跑2000呢，唔敢揾佢做膽啊嚇，咁啊即係配腳可以拖翻嘅嚇，咁但係就膽我就唔係太建議啦。好，咁啊都話講晒差唔多30隻呢，咁都有一啲範圍嘅嚇，咁當然有啲係好熱門啦，時時歡聲偉金主、驕陽名駒咁樣嚇，咁啲都係會係啲熱門馬啦嚇，咁有啲分頭嘅可能上邊嗰啲啦，文明福星、路路勁同威力非凡呢，上次落飛博失而走勢係唔太差嘅嗱，就路路勁唔太差啦，威力非凡唔太差啦嚇，文明福星呢，佢話佢自己會好嚇，咁啊最終呢，就轉埋倉排埋一檔呢，有得突擊下嘅，咁啊呢幾隻呢，都 highlight 咗俾大家去參考噶啦。咁大家如果想下載埋呢一個嘅洛飛馬嘅表呢，都可以喺翻 Rocosell 啦、Patreon 啦同埋我嘅 WhatsApp group 呢，都係免費呢，會提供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啦，咁啊呢個密集賽期呢，咁啊呢個洛飛馬寶藏先就完成咗一集先嚇，咁啊之後呢，呢個冷門始終沉啊，同埋星期3嘅洛飛馬寶藏呢，咁啊之後呢，就再同大家呢係去分享下啦。咁啊大家都記得呢，撳翻個鐘仔啊，有新片嘅時候呢，都會有鐘仔呢提示大家係出咗片噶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下集再見，拜拜。